哇！真係我耐冇見，嗱咁我冇見你啦。但我覺得即係嗱，你出咗一段時間啦，到今日啦，啲仍然都係咁靚嘅，完全一段時間冇有即係時間嘅痕跡。咁如果錫自己嘅話咧，我諗保養都係即係唔可以懶咯。咁我自己都好重視保養嚇。咁譬如啲時間到嚟嘅時候係保養。咁譬如早啲瞓覺做下運動啊，保持心境開朗，係好有效用嘅產品嚟用。係真係頭髮咁就係揀咗呢個平天嘅。冇嗰邊燈嗰邊啦。嗰邊燈嗰邊啦。產品咧真係好有用咯。嗱，我知道咧，今日 Vivian 咧，除咗同我哋啲見之外咧，你都將個秘密咧就擺咗響一樣星星閃亮嘅星星嗰度㗎。不如咁啦，我哋開補償。好，準備1、2、3。Vivian 望出嚟啊！呢度，望下呢度。右手邊。好啦，不管知你嘅秘密究竟係啲乜嘢咧？呢度啲唔該，呢度係。咁好多記者啊，咁啊，我睇下先。哇，入邊有好多嘢佢哋嘅秘密，包括咧就係有呢一個洗髮乳啦，有呢一個潤髮乳啦，以及20幾種安非素之中咧，有6種流失得特別嚴重㗎。於是乎Pantene咧就將其中影響髮質在產品入邊，另一隻Pantene嘅滋養防掉髮手瓶咧就加咗比其他產品更加多嘅amino， 2個星期使用咧甩頭髮現象咧係會減少50%㗎。咁啊，除咗amino pro 一齊。好，呢邊唔該。好黑㗎，唔使越得越多。唔該。使用2星期。Vivian 唔該。大會咧為咗多謝 Vivian 作為一代言人啦，咁所以咧特別我哋咧響天上面咧，我哋揾咗有一色咧，就用 Vivian 嘅名加上 Everlasting Beauty 咧，作為呢一個色嘅名咧，咁比喻咧 Vivian 就好似天上嘅星星一樣閃亮，永恆不變。Vivian。望出嚟，Vivian。大家喺電視上面亦都見到咧，即係小朋友嘅色域區入邊咧，有粒粒都好似有一個皇冠一樣啊，好似皇冠書櫃嘅寶藏。Pantene呢個係好有心思啊！兩位中間唔該，係中間唔該兩位，中間唔該。呢度，唔該呢度。係就喺前面嗰度，前面插到呢度。咁每一晚我哋而家咧，其實就係。呢邊呢邊啦，唔該。好，右手邊呢邊唔該。其實咧要靚之外咧，其實一個市民嘅心咧都係好重要嘅。呢邊中間。呢個咧，我哋講咧，就係點樣能夠有一個市民嘅心，令到更加靚。我知道 Vivian 同 Pantene 咧有合作咧，亦都係好有實力。呢邊中間唔該。呢度呢邊。係我哋呢邊。OK， 好，我哋俾工作員幫我收翻呢一個證書先啊。阿 Vivian 頭先我同即係嗰啲講咗啦，就話即係要靚。幫演牙病。哦，即係話 Vivian 先到提演嘅一句啦。不如我哋睇下 Vivian 究竟佢呢一句嘅宣言係啲乜嘢嘢？我講邊個宣言？好啊。好。我數3聲你就按到啦，好嘛？好，準備1、2、3。好，我哋睇睇 Vivian 嘅啲人嘅研究。要加上咧就係不斷。Vivian 望前邊，再望望。呢邊望望呢邊。Vivian 中間唔該。左手邊唔該 Vivian。海晨你嘅右手邊都唔該，係。係啦，我中間。Vivian 你嘅中間唔該。Vivian，邊幫我哋簽名啦，好嘛？高潮望出嚟啊！望出嚟唔該係。左手邊唔該。係望望望望啲望啲望啲。當時咧簽咗名呢個證書咧，我哋都要簽翻咧，就係俾Pantene代表同埋香港癌症基金會代表嘅。Vivian 中間。好，咁啊，首先就我哋請就係 P&G 大中華區對外事務部美髮部經理 Kitty Shop 上台介紹啲資訊嘅。好，另外都係有請咗香港癌症基金會籌備委員會委員何超傑嘅上台，一同就接受呢一件 T 恤嘅。
好，3位唔該，我望出嚟啦，3位。我望望呢邊啦，唔該。 3位唔該。3位呢邊，唔該。3位至前面度。我哋方面上，不如阿麥春明小姐邊條做呢邊啦，好嘛？我哋一齊。即係睇呢度啊，唔該3位。呢邊。係咁多位前面度。3位望出。3位中間唔該。好，上邊度。好。係4位呢邊啦，唔該。好，4位呢邊望望。幾位嘉賓嚇，唔該曬各位 ，thank you。喂，大哥成。右邊。唔該邊邊啊？阿東。真係喺度叫佢睇下。唔該。邊個嚟嘅？邊人望望呢度啊？等下。呢邊望一望中間，唔該。台中間係。望一望。右邊啊，右邊啊，唔該。右邊啊，望望呢邊，唔該。呢邊邊啊？右邊啊。我呢度正面少少係。阿邊呢邊，收過啦。好，再得睇呢度。呢度啊，係啦。好，各位記者朋友，稍時間呢 Vicky 真。